開播劇情日記，喂，仲有一本係咪呢度？咁我咧就手上有本人物介紹啦。人物介紹你嚟啦，讀啦。人物介紹：姓名陳小明，花名放入不良的小屁孩，性別不要問你會怕，年齡10，職業小學雞，不明估估一下，我明嘅。地址垃圾堆填區，身高1米4，身體發育不良，V 去體重啊唔講。父親係除內褲，母親係丹尼馬，姐姐嘅胡椒粉。啊！咦，有人打爆咗個木。我之前入嚟嗰陣時補木，跟住就變咗嚿啦。你想劇情先定日記先啊？劇情先啦。劇情一，哈，今天是個大日子，家裏所有人也去了一日遊。這是我出網吧玩嘅好機會，我要揾到鎖匙先可以出去。我們要揾到出嚟出去，鬼啦！自己一個人要我們啊，大佬。嘅，這是關小皮孩嘅關係，難唔到我㗎。跟住我去打飛機。跟住姐姐用唔關心嘅語氣同我講：弟弟，你就一個屁孩！砰嘅一聲，姐姐將門關起，解密遊戲開始啦。然後日記最近朕有個考試，咦？朕咩咁似某個人嘅？媽就將朕關起來，真係討厭。諗起幾多日都唔可以去網吧玩，真係有啲想爆門離開，但係朕依家只好等待機會，加油！想當年我未去過網吧。想當年我去網吧係唔需要千辛萬苦咁逃脫出嚟。我係跟過你去一次，仲係睇你玩，跟住我走咗。呢度好明顯啦，但係見到啦，熔爐。你試下點啊？點到熔爐？點到嘅話就係話你應該走出去。出嚟啦！呢度屋企門口啊！應該係，然後嗰邊未出到去啦。出唔到去。唔係喎，我踩爛晒呢棟動物啊！咩料？刪都冇所謂。我知。爸媽的房間鎖咗，咁上面係姐姐的房間都鎖埋，然後隔離廁所，爸媽房間嘅鎖匙。我唔係攞到。媽媽。攞到屎四嚿。我攞到嚟其實。即係，屎都擺喺度，爸媽房間的鑰匙呢度啦。啱啱喺樓道揾到。呢個河豚。喂。霸氣小河豚。霸氣小河豚係咩料？咩啊？裏邊有咩啊？劍咯。跟住咧？冇啦，鐵劍揾啦。唔係，停！仲有一個。哇！極隱蔽，你過嚟睇。我見到啦，姐姐房間的鎖匙。把劍咩劍啊？劍石劍，啊！普通石劍一把 ，OK。鐵劍啊！普通鐵劍一把 OK。我逐個打死你㗎啦！哦，鑽石劍。媽的，你把鐵劍俾我先，俾把鐵劍俾我先。你喺邊啊？算啦，我費事蝦你。應該仲有嘢㗎，爸媽房間的，唔係姐姐的
最主要嘅係咧，點解爸媽房間竟然有姐姐房間的鑰匙？得劍啊！要唔要啊？把劍？要啊！掉啦呢度。咦？點解你可以？穿馬咯，邊個唔識穿啊？即係認真，咁明顯就冇噶啦，試過啦。跟住就有個弟弟房間的門前兩格嘅一張普通紙，同埋劇情二報告發現敵人邊條，我挖掘一條逃走的路線，秘密通道直通街上，這不要被弟弟發現，他發現了一定會跟媽媽講，我不想被關起來溫習。哦，姐姐有沒有當我是他弟弟？這麼正的東西也不說。現在這神秘通道我收下了，再見了多死的姐姐。世界這麼多人死，為何你不死 ？OK，呢個家庭係好有問題。我覺得係。揾翻啲嘢落去。好，唔使講咩？弟弟房間的門前兩格，咁即係要將呢個弟弟房間的門前兩格。呢個。呢個。喂，你。要呢個啊嘛。哇！你邊啊？咁有個班，我喺下面咯。嚇！我見唔到你，我重登。我都見唔到你喎。啊，見到你啦。話未完成先，等我一陣先啦，都未逃離我家。霸氣小丑魚，哎呀，我哋應該攞翻個霸氣小學團。呢度有個霸氣小丑魚。然後劇情三，這姐姐真了不起，這飛機場能畫到這啊！這飛機場能畫到這啊！這飛機場係人啊？定係咩咧？話佢家姐平空啊！這飛機場能畫到這啊！真是佩服！拜到了網吧，聞到了網吧的氣味，感覺到網吧這個呼喚我。正急不台來，往網吧的方向前進。跟住又見唔到你啦，我又要重登啦。我見到你喎啱先。好啦，網吧。然後咧，然後又見唔到你啦。入咗網吧。然後又見唔到你啦，真係奇怪。劇情四。啊，見到你啦我。有啲嘢開咗。我呢度啊，我呢度啊，下面呢度呢格下面你睇安啊。見到。呢邊。見唔到其他嘢喎，其實。我都見唔到啊。唔緊要，我睇劇情四先啦。劇情四，無敵大電視，5星級沙發，超級電腦，大單人床，面山環海，真的有家的感覺。多我來，因為我來了，不過先睡覺比較好。今天跑了半天來網吧。我依家仲好啊，咁。喂，唔好去網吧住啊，大佬。我包去啊！我要包去啊！我已經開到個箱㗎，你傳到過嚟呢度。有個防火通道喺度喎。喂，點解？唔得啊！試下先。唔得啊！唔係嚟㗎。即係俾人 TD 咗啦。冇計，防火通道我都攞到啦，應該係唔知咩嚟嘅，睇下先啲咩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去防火通道度啦，咁即係唯一行嘅方法就係去防火通道。
聽日有冇 CD？係啊，佢啊，有蝙蝠。聽到村民嘅聲啦已經。老師嘅對話。老師對話。click 啦。老師，陳小明，我嘅心魔來了。點點點。我知道了，你因為想補課，當然不是啦。我會通知你家長，你今日要補課。我先唔會喺呢個破地方補課，唔得，你每科都唔合格，你仲話唔要。我要用公溫習先唔合格，你就喺度用公溫習，明唔明白？點點點。我真係會喊喎，打死個老師啊！真認真。死啊！好，做咩？咩？有啲恐怖。成就區係咩？出咗去啦我。鐵劍金劍何來金劍啊？我見唔到。霸氣三魚組，霸氣小學前我哋揾到，霸氣小丑魚我哋拐到，霸氣小雞條屌你，揾到 CD 揾到，地獄之星揾到，紫紅花球都揾到。OK， 我哋哇成就全晒，哇好勁啊！你喺邊啊？我重登，對唔住。我哋好成功啊！由於太成功，所以我決定炸地圖。好啊！呢個熟悉嘅打字聲，唉！哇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就係，哇屌！佢哋傳送我都得呢度得呢度可以炸喎，前生都。哇！係咪知我哋會？我覺得係。果然，13萬人嘅山高。好，然後我哋都要炸，屌！啊！天天精明解痛段啲咩嚟嘅？一下掰啊！只能講。行出嚟。完成花花公子啊！咁其他建築物喺邊啊？你講。我揾唔到喎咁樣。做乜嘢？咩料？好正。係。
走啦。而家啦，啊嘅。你定係架喺中方嘅啫喎。係啊。小姐呢個正嘅，我冇搞錯啊！咁遠。我揾翻屋企啦。邊度啊？TP 你。哇！哇！感動。係啊，呢個慶祝慶炸龍。呢個係村莊定係就咁行我哋屋企啊？唔知咧。似就咁村莊啫喎。何苦咧？我諗淨係打得個農場，隔離嗰啲絕對冇波及，應該冇波及到嘅。忽然之間會木倉啦。啊！我喺度諗緊，如果我哋喺平地生存，係咪生存得？如果揾到呢啲係咪存在？係啊，生存到啊！如果揾到啲存在。但係最勁都係只不過係石劍啫，其實。最勁都係石劍。人品真差得冇。係咯，冇劍添啊！直頭。
即係唔想離開呢啲考完試之後輕鬆嘅人。係啊，真係 hea 得滯。係，不過咁樣就真係 hea 得滯。Oh shit! No! Oh my god! 啊，冇錯。做咩？冇啊，辣親個 game。咁聽日翻學㗎嚇，好唔好？哦。點瞓你做咁夜都唔瞓嘅人？係嗰時我點瞓？呢個將會變成一個遺跡遺址。應該呢個嗰隻水係咪可以防爆㗎？佢都可以防爆喎，咩防爆？啲水咯，可以隔住。係啊，可以隔住個炸彈。有一個大陸，去起下個島先啊！咩啊？橫掂得閒，起一起。咁勁嘅點解炸唔死嘅？個村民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嚿炸剩一半。唉，佢走咗添。哇！咁樣炸佢唔死。個村民係咩嚟㗎？真係認真。係個村民終於都死啦。
俾你萬里追殺。誒，仲有兩根凍嘢喺度喎。你就我穿埋喺度添。瞓啦，幾時翻學啊？黃天傑。唉，瞓啦。係差唔多。知啊，起翻個肚啫，大佬。嘅殘骸。人工島。波及到你個島啊嘛。唉，瞓啦。唉。